轉運嘅轉運嚟貨，咁啊我哋即係甘肅到今天都係盛產藥材啊，咁啊所以呢度咧就同佢來往多啊，不如叫甘肅啦，甘肅街。咁呢條街咧今日冇乜特別嘅好睇，除咗個玉器市場。玉器市場咧本來就係喺呢個位置，就係呢個廣東道嗰度遠，而家都仲有嘅，係地攤嚟嘅。而家你睇翻廣東道咧，就有好多地鋪咧都係做緊玉器，但係當年咧。戰後咧個年代就係好多嚟香港落腳嘅人咧，都可能將自己啲家當啦，又或者將隔離嗰啲家當拎出嚟，嗰啲玉器咧就喺度賣。咁嗰個玉器係一個好吸引嘅商品嚟，咁啊賣下，政府覺得不如有系統啲啦，揾咗個靚3個位，有個唔知要嚟做乜嘅3個位，就不如有個玉器市場，將啲即係販商咧就全部係安排晒去。都幾過癮嘅，值得睇嘅。但係我唔識玉器，所以就淨係得個睇字。據說咧都係有啲好嘢，因為咧據說咧就係領嘢機會都係好大。咁我哋前面咧會睇到個招牌叫紅滿記啦，黃色嘅呢邊睇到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上海街嘅一個老鋪啦。咁但係好不幸地咧，好可惜咧，就係舊年應該係結咗業嘅。紅滿嘅嗰啲裙褂，新加坡嗰啲油，係啊，嗰啲藥油啊，嗰啲馬腎石啊，嗰啲咩日常用品啊，好，咁我哋可以過去。我睇啲酒今日有